好啦，咁咧跟住我哋就跳落去啦。第4頁嘅第14題我冇錄嘅，第5頁嘅第1題我都冇錄嘅，因為嗰啲係長音嚟嘅，即係出一個音鬥平穩、鬥長氣咁樣去練習咧就得㗎啦。咁我上堂都會同佢哋做嘅。喺屋企我諗佢哋都幾難會做啦，因為好悶嘅。咁但係我哋錄嗰啲咧，我就繼續落去啦。第5題，唔係第5頁，對唔住，第2題。咁你聽一次先咯喎，揸穩支笛，唔好俾佢喐嚟喐去。停。停。嗱，如果你單一個音都記得晒嗰啲手指點撳咧，其實呢題仲邊需要我教咧？係咪？你學咗啲嘢咧，就要自己去做佢出嚟，咁就係最叻啦。OK，而家試下第2題，我俾30秒你試下啦。